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芋頭糕嘅做法，呢個係9寸圓形嘅芋頭糕盤去做嘅。咁要蒸好咗之後呢，煎嚟食呢係好香嘅。咁而家介紹下啲材料先。我哋要用到嘅係芋頭啦，揀芋頭呢要揀啲輕身嘅。咁另外材料呢有紅臘腸、冬菇、乾魚柱、蝦米。冬菇同埋乾魚柱早4個鐘頭去浸。咁蝦米浸軟身就冇問題㗎啦。臘腸咧用熱水燙一燙之後咧，就連埋啲冬菇同埋乾魚柱隔水蒸20分鐘，然後就切粒粒。瑤柱嘅話就係搣絲就可以㗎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所有要用嘅材料。我呢度有少少雞湯，連埋浸嗰啲冬菇啊、瑤柱啊、蝦米嘅水一齊。咁開粉漿啦，我哋就用浸冬菇嘅水同埋呢個雞湯。如果唔夠嘅話呢，我哋 top up 再加清水，加埋呢，我呢度係400ml 2杯，咁然後將粘米粉同埋澄麵撈勻咗之後呢，就加啲水落去，一路係咁撈，撈完咗之後呢，就過篩，令到粉漿係滑啲。而家開始切芋頭啦。如果雙手對芋頭有敏感嘅話呢，記住要戴手套喎。咁我哋首先就批咗個皮先啦。咁批深少少唔緊要嘅。批完咗皮啦，我哋就切厚粒。呢度我大概係4/3寸嘅方粒嚟嘅。咁有啲邊嗰啲位呢，佢冇咁粉嗰啲呢，我就切咗出嚟之後呢，就切條狀嘅。咁芋頭嘅頭尾呢，我哋都批走咗佢。而家做呢個炒料，個鑊熱嘅時候呢，我哋落1湯匙油，跟住落蝦米爆炒佢。呢個炒一陣，等佢個香味出咗嚟呢，我哋先加其餘嘅臘腸啊、冬菇啊咁。咁咪收細少少火啦，等佢炒多陣，等佢香味仲更加香。好啦，加臘腸，炒到臘腸呢都有香味。然後加冬菇粒啦，又再兜炒下佢。最拉尾我哋落瑤柱絲，咁兜勻咗之後呢，落少少胡椒粉，同埋1酒蓋嘅酒。嗰酒咧喺鑊邊嗰度打落去就得㗎啦。攪勻咗之後，我哋放落個碗嗰度一陣用。而家開始煮芋頭，頭先嘅鑊咧唔使洗㗎啦，我哋跟住落2湯匙嘅油，將啲油咧啷啷個鑊，令到勻勻咗之後啦，熱啦，我哋落呢個芋頭粒，一路係咁兜炒佢，至到芋頭粒咧有啲啡黃色，然後我哋落5香粉，一路係咁炒佢，令到佢勻勻。咁香粉咧，最初炒嗰半分鐘咧，已經聞到好香㗎啦。咁一路係咁炒，咁大概我炒咗2分鐘到啦。跟住加600ml嘅水煮芋頭。呢個時候咧，加埋啲調味料啦，鹽2茶匙，麻油半茶匙，跟住落胡椒粉，呢度大概半茶匙到啦。跟住半羹嘅黃糖，冚住蓋，佢滾起大概4-5分鐘到啦。
跟住用個鑊鏟咧，將部分嘅芋頭壓一壓佢，咁令到個粉咧出咗嚟嗰個液體嗰度，咁等煮出嚟嘅糕咧會好美味。跟住我哋加4/5嘅炒料，然後撈勻晒嗰啲芋頭。跟住將啲粉漿咧再攪一攪佢先，然後先倒落個鑊嗰度。咁而家個粉漿落咗去之後咧，我哋要好快手咁將啲餡料全部兜勻晒佢。亦都唔好咁大力去猜佢嗰啲餡啊，因為咧嗰啲芋頭碎晒咧，等蒸出嚟嘅糕咧就唔見晒啲芋頭粒噶啦。同埋呢個時候咧，我係閂咗係細火嘅，因為嗰啲糕咧一下子咧就會好乾身噶啦。跟住搞掂晒之後咧，我哋直情熄火，然後將佢轉落去糕盤嗰度啦。糕盤咧，我哋搽一浸好薄嘅油，個底同個側根都要。咁然後將嗰個頭先嘅糕咧，全部轉晒落嚟個糕盤。喺個面咧，我哋放埋其餘嘅1/5嘅炒料，略略咁整平佢之後咧，就俾少少油，用個羹嘅羹底咧，燙啲油落去就得噶啦。咁然後大火蒸，隔水蒸75分鐘至80分鐘，視乎你個糕嘅大細啦。咁中間咧，每隔20分鐘咧就要加一次熱水，防止佢蒸乾。蒸好咗個糕咧，我哋喺糕面撒啲葱花或者係芫茜，令到佢增香。咁個糕凍晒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脫模啦。呢個9寸嘅糕咧，如果我用3寸乘7寸嘅模嘅話咧，嘅長方模咧可以做到有3個嘅。咁我而家大概切翻呢個 size 出嚟，你可以睇到個 size 啦。呢個芋頭糕咧凍咗之後咧，我哋係好容易咁切開一件件，然後咧擺少少落個油鑊嗰度煎啦，俾少少油就得噶啦，煎兩邊。咁煎香咗個芋頭糕咧，可以就咁食啦。有啲會中意落 XO 醬啦，或者係辣醬嘅。如果用啲辣醬同埋一齊食嘅話咧，配芋頭糕係極好味，你都可以試一試。新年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多時都會做呢個芋頭糕嘅。咁除咗做芋頭糕咧，都會做蘿蔔糕啊、馬蹄糕啊咁。咁新年大家都希望步步高升，身體健康。喺呢度同大家拜個早年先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咁呢啲咧係我以前做開嘅糕點啦，有蘿蔔糕啦、馬蹄糕、花生果、豆沙果同埋街香油果嘅。仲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呢個係我私人嘅網誌 kitcatalog.wordpress.com。呢個有齊晒我所有嘅 YouTube 同埋社交媒體，例如 IG 啊、MeWe、Facebook， 同埋我中英文寫嘅 WordPress， 中英文寫嘅食譜同埋其他食譜嘅。如果對個別嘅食譜有興趣，又想揾翻你自己嘅語言嘅話呢，咁會喺個食譜嘅右手邊，你可以跟翻揾翻你自己嘅語言。You can select your mother tongue's language in the right-hand panel of each recipe. You can follow my WordPress by entering your email address. 如果你想跟蹤我嘅網誌嘅話呢，你加你嘅 email 地址就可以㗎啦。